第34條，咁咧呢條咧就有啲難啦，咁啊但係其實你細心做咧，或者聽埋呢條解釋咧，咁其實你應該會掌握到呢啲類型嘅嘢啦。咁咧咁就佢話有固定嘅金額嘅現金啊總時持有啊，咁啊本身有20嘅超額儲備，咁啊即刻我哋先計咗個最低儲備率先，咁就0.2嘅，咁啊因為用40減翻20啦，再除翻100啦，咁啊成0.2 ，OK。0.2咁啊，又話有一些借出期超額儲備，經過存款創造增加咗20，咁其實咧你都要好快反應到，其實佢係未增加到最大嘅。咁點算咧？咁其實呢題目唔好擔心，總之你一定要記住一樣嘢，就係佢嘅實際儲備依然都係 keep 住都係40嘅。OK，呢樣一定要記住，佢 keep 住都係40。咁如果佢個貸款就咁增加咗20，咁佢個存款會變幾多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貸款會由60變80，因為增加咗20啊嘛。OK。咁佢個存款都會變增加20，因為佢實際儲備不變40加80就係120，OK，所以即刻就交叉到 D 㗎啦，OK，唔會變200，會變120嘅。變120咁點算咧？咁繼續睇咯喎，咁其實你就即刻去睇下啲最低儲備啊、超額儲備係幾多啦。咁乘翻0.2依然都係0.2，咁其實佢最低儲備24啦，咁實際有40，即係超額有16個8萬嘅，咁 boy 就係正確答案，OK。咁啊，呢啲會變成20啊，20都唔啱㗎啦，因為佢實際都係不變，都係40嘅。呢啲係 fake 你唔識嘅咁樣。咁啊，都唔會出現8嘅儲備不足㗎啦，因為佢依然都仲有超額儲備嘅，有16嘅超額儲備。OK，咁所以係 boy，OK。